開始畫花花啦。我哋有幾張顏色紙喺呢度，可以畫。總共有6張嘅。係啊，可以畫幾朵花喎。你試下做實驗，有一啲花多啲花瓣，有一啲少啲，你睇下佢係咪開花嘅快慢都會唔一樣嘅。嗱，你呢個畫咗咁多花瓣咧，你下一次畫一個少啲花瓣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喎，我哋有第一朵花啦。跟住我要畫5個度。係啦。有啲少啲嘅。3、4、5、6啦。6啦，好啊。OK， 6。OK， 呢個有9，呢個有6個。好啊。OK， 好靚，剪佢出嚟。剪晒佢哋出嚟。剪晒佢哋先。剪嘅時間應該會比較耐啲。得唔得啊？哇，好嘢！耶！我哋有晒6朵花啦，跟住係咪要將佢接花瓣㗎？係啊。交俾你啦。你將啲花瓣。垃圾最後先要抌。好啊，你將啲花瓣逐個接，睇下點樣接。1、2、3、4、5。好，我哋不如咧接晒啲得5個花瓣嘅先。點解啊？想6個一齊擺。唔係，我知一齊擺落去，但係我遞晒啲5個花瓣俾你先啦。調轉咗字。1、2、3、4、5。哇！係啦，咁樣接晒佢。OK。接得少少。可以啦，嗬。係啊。OK。好細粒啊！跟住我哋仲剩翻咩啊？呢啲咯，6個花瓣，留翻最多嗰個最後先接。我哋接咗呢啲先，6個花瓣。呢個都係6個。好緊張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要擺啲花落去咯喎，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搭埋一齊。嚇，搭埋一齊？唔係，擺晒呢度㗎。我哋順住啊，最少花瓣嗰個你圍住。邊個係最少花瓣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呢2個最少。係啦，你擺呢2個係比較少花瓣嘅，想擺喺上面，圍住啊，係啦。已經開緊啦呢個。誒，得啦，跟住順住越嚟越多花瓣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濕咗少少。你啊？係喎，最多花瓣係第6個係咪？係。而家你擺落去嗰第6個，最多花瓣係紅色，係咪？哇！好，我哋睇下佢係咪會開花先。用人手幫一幫。唔好搞佢啊！影響結果由得佢自己開。哇！好快啊！開緊啦，開緊啦！我見到啲花開緊，哇！開得好快喎！係喎。冇影響。開緊花喎，真係。哇！好期待啊！開咗一個啦。係喎。好似係綠色最快喎。紫色都開咗一個。開緊啦，係喎，開緊啦。係啊，開緊啦，移翻去中間係咪？未可以影響。你個黃色咧？哇！2塊啦。係啊，知啊，開緊啦。黃色咧？
黃色嗰個使唔使撩翻去中間？嗯， OK，好，由得佢佢比較幼稚少少。等開花。哇！竟然佢最多。係喎。呢個同呢個都一樣，已經開咗4個啦，仲有5個未開啫。呢個仲有3個。哦，撞咗喂， 3你唔好用手啦，你唔好用手，唔準㗎，又有得佢自己開嘛。你可能會阻止到其他。緊要佢會喐㗎啦，你睇下佢攤開咗啦。粉紅色嗰個最自由啊！開緊啊！係粉紅色嗰個我發現係最自由嗰個咯。哇！呢兩個鬥啊！開緊啦！開緊啦！開緊啦！鬥啊！快啲！邊個最快啊？好似係大嗰個喎。我覺得係因為你嗰啲花瓣咧畫得比較唔會不規則對稱啲，即係紅色嗰度，所以佢咧可以開得咁快。其他嗰啲咧可能你不規則，佢搭住咗變咗棘住咗，好似好難打開。紅色嗰個可能擋住咗粉藍色，係啦，擋住咗。紅色已經開晒咯喎。粉紅色嗰就嘢，但係撞咗柱。係喎。俾佢自由啊！好啊，俾喺呢度，係喎。哇！佢都慢慢開咗。係喎，爭綠色嗰個未開晒咯。係啊。